93。唔少香港人因為壓力大出現情緒問題，甚至影響埋皮膚。有啲 delay， 有回音。我熄咗呢個，我熄咗個咪。好啦，我開個。得唔得 O K 啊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但係而家 I G 係聽到我哋嚟㗎。哦咁。O K。你整啊？幾好啊！1分鐘翻嚟啊！又老1歲啦嘛？邊位？網張過嚟啊！我後生啫。三個網張過嚟啊！跟住講下嘢就講10分鐘左右，跟住去歌，去隻歌先。廿秒翻嚟。啲 fans 留言嘅，可以。呢個係我哋對住呢個講嘅聲。係。哇，咁犀利嘅？唔係，我哋你有對電話嘅啫。我即係我對住。你收翻呢個啫。我熄咗呢度個咪，如果唔係有回音。誒，你熄咗佢聽唔到嘅喎。但唔得，唔緊要。呢個收，我哋 cross 咗。哦，咁啊係呢個係啊，得。冇問題。唔得，插翻我哋。唔知喎，呢個收唔到㗎。咩啊？插唔先，搞唔到。喂，好啦，哇！11:37咧，開始下半橛嘅風繼續吹。咁吹咗邊個嚟咧？今日吹咗一位唔係朋友，你好靚仔嘅，好高大嘅，好健康，亦都好 sport 嘅 Aska。Hello，張志豪，係第一次上嚟呢個節目。第一次嘛，係係嗱，我就唔係同你第一次訪問啦，咁啊眨下眼，原來我睇翻即係啲資料，我覺得你都仲係好似咧，即係2-3年咧好 fresh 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你即係我哋相對你係比較年青好多啊嘛，所以我成日永遠都覺得你好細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就算你第時去到做咗20年後咧，我都覺得你好細嘅，永遠都係。就好似我而家覺得覺得我哋好老咁解。因為2000年之後出世嗰啲全部都係8歲啦。係咪會唔會咁講？會啊，有隔膜啊，有啲。即係你對我嚟講係，我永遠都覺得阿 Aska 好新啊，好後生啊咁樣。但係睇翻原來，哇！你都唔後生。唔係都係後生。2021年，即係眨下眼喺呢行5年。係啊，真係都好勤力喎，因為我睇翻維基咧，你出咗差唔多成30首歌。好誇張。係啊，嗱有表為證啊，而家。印晒出嚟。印晒出嚟啊！黐線佬。喂，真係誇張嘅，即係以歌手嚟講，有啲啦，你都知啦，好多歌手話啊，有時即係1年出到2隻歌咁樣，其實公司都算唔錯㗎啦。但係你覺得不嬲就係哇，起碼至少嗰1年我諗都有4隻，每年有4至5隻啊。有時好似有1年係6隻，連埋唱可能嗰啲合唱嗰啲咧，我唔知又睇翻原來有隻歌叫兄弟幫。係你哋嘅主題曲唔關我事㗎。我諗第一年咧就將所有啲數字全部都係真係膨脹咗上嚟，因為第一年我哋有個一個劇集叫《青春本我》，咁入邊就有10幾首歌嘅，我哋自己
整咗10幾首歌，咁啊入邊有好多都係我有份參與寫啊，所以嗰年你出咗10幾首歌。嗰年就已經呢個先哇！你好勁喎！呢啲係即係如果係當年係可能張學友啊、陳奕迅啲數字嚟㗎喎。好彩啦，好彩啦！一年係出20隻歌嗰啲 friend 咁但係今日咧，阿 Asuka 上嚟咧，係除咗即係咁都而家都唔使 surprise 住㗎啦，都可以講得㗎啦。係啦，好快咧，仲有即係我諗20分鐘零20秒到咧，就係你咧，就係你20歲生日啦。20歲係，大家一齊20歲。終於係啦，終於可以雙位數啦。終於20歲啦，啱啱好。係啦，咁啊，好快啦，一陣就係同你慶祝啊，我哋。咁但係咧，你又自己出咗一隻歌咧，係啦，即係叫做係啦，都係同生日有關嘅一個人的生日歌。係。點解會有一隻咁嘅即係主題嘅歌咧？你係咪以前好，因為你個人都好成日好中意一個人喺屋企㗎嘛，係咪？係咪都幾宅㗎？宅㗎嘛？即係我唔係應該話我都幾 enjoy 一個人嘅時光。即係我會自己一個睇戲啦。我唔知你哋會中唔中意呢樣嘢？我試過。我冇試過。我試過係嗌交啊，即係同女朋友啊，跟住一個人睇戲，逼走咗去啊，咁一個人嗰啲就有嘅，係跟住我都有時會即係餐廳食飯啦。有時有啲餐廳佢哋就好細心嘅，即係有啲位咧係有張台啦，嗰張台嘅第二邊係一埲牆嚟嘅。等你嗰啲咧，練的唔使咁尷尬，孤獨添美食家咁。係啊，所以就我都有時會坐嗰啲位去食咯。係，所以都咁你哋點解咧？你係嗱，即係我食飯都喎，有時真係忙起上嚟，哇！唔通你仲話要睇都要揾人食飯咩？晏晝咪求其一個人食啦。但係你唔係嗰種求其喎，你係咪特登啊？即係你係特登一個人夜晚揾間幾好嘅餐廳去食嗰種啊 ？enjoy 啊！一半一半啦，就係啦。有時想一個人靜下關，都幾得意嘅喎。幾有情調嘅。你唔怕即係唔怕悶咯？我又唔怕嘅，但係我想個人悶啲。我想知道一樣嘢嗱，我知道你係讀 sports 出身㗎嘛，你中意係體適能一啲一個人嘅運動定係多人運動？踢波咁樣啊？多人運動。多人運動。我覺得如果細個開始啊，我會做多人運動比較多嘅。即係我好 enjoy 打籃球、籃球啦、足球啊、籃球啊，好多即係好多團體運動我都做嘅，因為我幾 enjoy 嗰種大家成個 team 一齊練習，一齊好熱血嗰一種感覺，我好中意。即係贏咗大家成個 yes。係啊，有血有淚嗰啲啊。如果一個人就你真係大個啲就我見你，即係嗱，你有 IG 有陣時 Facebook 嗰啲。即係咁樣舉嘢嘅，唔係啊，咁樣噶嘛，你係啊，咁我覺得嗰啲應該係單人，因為你要做 gym 嗰啲多。頂籠咪有個 coach 咁樣。係，如果 gym 嘅話，其實係好難而家即係好難約到 gym buddy 一齊去做。即係如果有 gym buddy 咧，係都正嘅，嗰一個 workout 咧。但係唔使太多嘅，即係好少有日做 gym 廿幾人咁咩？有啲中意成班一齊啊！去玩啊！幾個又難啲喎，可唔可以踢波？我哋真係廿幾人㗎嘛。都係係做 gym 有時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人自己嘅一個冥想嘅一堂咁樣。係，即係幾好，又可以有個時間俾自己沉澱下，即係可以放鬆，跟住諗下嘢係咪？又可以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中意就一個人過啦。咁有冇試過真係生日一個人過咧？都有噶，都有噶，即係外國讀書嗰陣時，外國讀書嗰陣時咯，即係有冇啲同學又唔會係同你慶祝咁？之後嗰啲咧，可能未必係正日。你興唔興嘅？即係為你自己生日，即係會有啲人朋友，有啲會㗎，有啲朋友，好多人都會有啊，即係食餐飯。如果唔係佢嗰我嗰時試過被邀請，跟住先知嗰人生日咯。哦 ，surprise！ 你唔知，我唔知㗎，原來佢生日，佢請埋我。哇，原來生日啊！OK，生日快樂咁樣咯。好咯，唔使買禮物。咁我就細個會嘅，係細個即係點樣中意即係大家一班人一齊玩，即係會叫翻啲同學啊、嗰啲朋友啊去 party 啊。係。而家就真係少。點解會變成咁咧？經歷咗啲咩嚟？經歷咗太多啦。
即係太忙咯，讀你諗下讀書太忙，咁多歌係咯，你又要，因為同埋你除咗即係做歌手之外，你又有陣時寫歌又成噶嘛，我見到係咯，即係你都係屬於勤力嗰班嚟噶嘛，我自己覺得。呢隻歌都係啦，自己寫啦。呢隻歌就唔係，呢隻歌唔係自己寫，呢隻歌唔係，呢隻歌係收到 demo 之後係好中意，所以就我哋個 team 一齊決定去。係咪特別安排喺你生日之前要出呢首歌？係啊，其實呢一首歌咧係上年就已經做好咗㗎啦。即係有晒呢一個 concept，就係一個人過生日。你舊年生日點過啊？做嘢咯，係嘛？我都唔記得啦，應該做嘢，我都唔係好記得真係。咁我記得唔方好玩咯，如果唔記得嘅，應該拍緊 MV 咯，都係工作緊。跟住我記得有之前係睇美國返大學嗰陣時係 intern 啦，咁啊生日嗰陣時係咁啱嗰陣時做緊呢間 gym 嘅，你當見習打雜，我負責呢啲收鋪、倒垃圾啊，擺翻好啲啞鈴啊，擺翻好啲啞鈴，咁抹嗰啲 bike 啊，咁啊正咯，有錢收俾你做 gym，冇錢㗎，冇錢添嘛，冇錢，但係有得免費做 gym，免費做 gym 咯，免費做 gym 咯，官餐死。咁嗰一日就生日，跟住就收鋪咁樣自己突然間好似抽離咗望自己嗰一個情景都幾有 feel 啊！你好似特登生日做緊嘢，特登營造氣氛俾自己嗰啲咧，即係我生日就一個人，我生日又冇人陪，不過我又冇所謂嘅，冇所謂嘅，即係你係特登有少少嗰種喎，自己係咯，幾中意呢種感覺。咁啊，今年就係啦。高興唔高興咧？一陣係啦，同我哋兩個過係啦，我哋好多人嘅呢度，好多我哋啊，今日好多係啦，其實最主要有好多嘅你啲 fans 同你一齊過生日，IG 度又係我啦，係啦，有冇人係留下言啦 ？Hello，係啦，咁我哋真係一陣啊預告埋嘅，我哋即係我哋都12點，雖然Aska 係正日生日咧，但係我都唔會放佢走，唔會虧待佢嘅。係啦，我哋一定會俾佢喺度同佢咧慶祝埋先嘅，所以12點後咧都繼續嘅。咁呢個時就聽下首新歌先咧，係嘛？一個人的生日歌。咦？呢度寫佢錯位咗嘅，話你自己作曲。呢佢有兩隻之前自己作。我2024年咧，一陣間我播呢個，喂你嚟，我幫你錄個音喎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啊？我俾你聽下。我已經係之前嗰個廣告嗰個嘛。係。我一度失去埋快樂。我揾翻2024年佢錄過一個廣告，即係喺我哋台。揾翻先，我揾翻條聲出嚟啫，俾個 surprise 俾佢啊嘛。繼續嘅 IG， OK， 係 IG 嘅朋友答下問題先。你好多問題喎。Aska 我嚟咗一個人，可以換個 filter，我哋想換個 filter，唔中意我又大你都呢個有啲鬚根咁樣係咯，呢個冇乜嘅眉毛咁樣。幾時再拍劇？幾時再拍？我問係啊，係咯，咁辛苦。你中意唱歌多啲，嗰時好快拍劇，嗰時好快。即係你出嚟做即係參加比賽之後冇幾耐都好快就拍劇啦。青春劇嗰啲就係成班。青春劇又有一套又有一套唔係青春劇，一套咩？一套美麗戰場，咩戰場？即係成間茶餐廳嚟咯咁樣。記得我。冰室定茶餐廳？係啊，茶餐廳嗰啲嘢咁樣。呢再拍劇好快啊！就嚟都拍劇做啦。做通宵喎，有人話你咁都知。話你隻眼有少少紅。再拍劇好快，就嚟都拍劇做啦。做通宵喎，有人話你。而家有冇好啲？聽唔到你講。而家想冇咩講。啊。好㗎。而家啲聲
咦？好似有啲。我 fans 間我 WhatsApp 俾你。你 fans 再想聽咩歌啊？大家想聽乜嘢歌？聽你嘅咩歌？喺下邊留言啦。你咁多首，30幾首，應該好多都係劇集嘅歌嚟嘅。有首叫兄弟幫嘅。係啊，嗰陣時為咗嗰個劇寫嘅。嗰時我哋個兄弟幫已經有冇啊？好似仲有嘅喎，好似仲喺度嘅喎，係咪咧？有冇㗎？嗰時嗰年好似唔喺度啦，冇做應該。21年21年唔記得有冇做。開咪。啱聽嚟就有 Aska 張志豪嘅一個人的生日歌。喂，呢首歌我聽咗8次噶咯，我自己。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首歌其實係我哋自己個 song segment 嚟嘅。咁佢本身長少少，咁跟住我要揾一啲 edit point 咧，即係整翻短少少。咁所以我咧呢首歌我已經聽咗8次。即係想話俾你知咧，好多嘢去負責咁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整嘅。喂，我俾少少嘢你聽咧。2024年之前咧，我已經同阿 Aska 合作。曾經你係我嘅全世界，失去咗你，我一度失去埋快樂。但係喺世界之外，其實仲有個大大宇宙。成日都叫人嚟多次，好好啊！我聽過真係做咗嘢㗎。我揾翻，咦？我記得我係同佢合作過喎。原來就係2024年，你嗰陣時即係呢首作品叫《宇宙逃生口》。啊，咁啊，知你有做嘢啦，所以而家就聽下你啲製作好唔好啊？聽啲廣告先。全部都係你做嘅啫，全部都好笑啊！揾翻真係，唔係因為唔係好多人我記得，佢係我記得。咁佢高大喎，因為有嚟呢度錄噶嘛係嘛？係啊，佢嚟呢度錄㗎，係啊，嗰邊嗰間喺嗰間細房錄㗎嘛。咦，我呢邊嗰個 comment short 咗，我呢度有喎，叻住咗。我哋呢邊有，呢邊有。咁我哋就分唔到。係咁啊！即係 group 埋一齊咁樣。可唔可以出去再入翻嚟嘅？我你算，可能你試下睇下。咦？唔使啦，去邊啊？你喺度。哦，唔見咗佢。宇宙逃生圈、逃生口。宇宙逃生口，好。如果真係要去就呢個，可以都應該都可以傾到尾嘅啦。係，差唔多。傾到尾啊！而家仲有啊？唔係呢一個啊？哦，呢一個。而家有冇回音啊？請問，頭先我哋喺直播室因為開咗呢個喇叭，傻瓜不要緊，係，咁咪對埋咯，講廿秒翻嚟啊！好。啊！好啦，繼續有咧就 Aska 啦，喺我哋啊直播室度嘅。係，講繼續吹。係，仲有好少啊，而家哇，剩翻7分鐘啊，同你真係係啊，倒數呢一個生日啦。我哋一路唔傾偈啦，直接數落去啦。53分07 08。我想問下你最深刻印象生日會係咩啊？幾時啊？記唔記得？都係細個啲。唔係而家啊？唔係而家都好深刻。今日好同我哋兩個喎。今日其實係幾深刻嘅。我好耐冇試過係會倒數生日，仲同兩個男人一齊過。呢個係特別啦，仲有一個3個嗰邊仲有幾個男人。如果之前嘅話，印象深刻。
應該都係要細個啦，係即係細個大家一齊 party 一齊玩。你有冇去嗰啲咩即係咩叔叔嗰度去開 party 嗰啲？有冇咧？我諗好細個應該有。係而家係興翻啊！即係不嬲都有。而家大人即係我而家呢個年紀都可以去嘅。可以嘅，可以。係啊，即係而家我歡迎你添啊！以前我細個啦，你即係你都完全未喺呢個宇宙嗰度啦，好細個。我哋嗰陣時就興嘅，有一輪係可能靜嗰啲嘅，係。跟但係最近係興翻晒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啲話説啲姐姐就係啦，生日姐姐啊。因為有啲好唔係好多咧，好靚同學哋咧，我哋細個咧，即刻跟住有啲回憶啊，跟住而家又想再做翻咯。或者我先生個仔，係啦，我就叫我同個仔個女去開咯，咁我自己又感受下咯。但你冇嘅，你冇嘅。你都係做啲屋企喺屋企開嘅咯，好多時都係叫啲同學翻嚟咯。我屋企好少喎，學校有啦，學校一定係啦，即係好少真係正日。係學校通常係可能嗰個月有幾個，跟住揀一個禮拜六或者三月之星係嗰啲咧，三月之星你啱啱俾粒星星你咁，就係咁咯。喂，但係呢首歌咧就有一個女主角喎，係啦，都係有個即係好靚嘅生日姐姐咁樣出現啦，係啦，即係揾咗阿 Lolly Talk 嘅 Channy。你本身係咪同佢好 friend 定係點樣嘅？本身唔識添啊！你係咪話真係 surprise 嚟㗎？真係 surprise！你係拍嗰日先知啊？我拍嗰一日先知，即係你都現場。拍嗰一日嘅朝頭早梳化緊嗰陣時，我先知道今次嘅 MV 係有女主角。哦，跟住唔係俾你揀嘅咩？我以為係。好，繼續。跟住係真係佢行入嚟，我先知道女主角係。但你本身你識佢？本身識嘅，知佢邊個咯？知佢邊個咯？我哋喺唔同嘅可能有啲 show 啊場合咪有見過同成 team 人，因為差唔多嘅時間出道啊嘛，你都係係都差唔多，所以好多 event 可能。因為我有陣時覺得咧，其實夾 Aska 做女主角都難，因為要高啊。係啊，因為你都咁上下高，不過有陣時可能你拍電影嗰啲或者可能嗰啲鏡頭戰個雙，係啊，戰一戰係啦係，就會好啲係嘛？即係同你拍嘢好多都要係啊，擺個雙，一係就坐低，可能個導演都係呢個雙都係坐咯，係嘛？都會嘅，會嘅會，冇計啊，咁佢天生噶嘛嚇。咁但係嗰日先知道會有影響咗你，定係反而有幫助咧？因為就講你係一個即係你喺一間 cafe 嘅老闆係咪？係。咁啊，同佢就都係正常都唔係好識嘅，不過佢就成日嚟呢度食嘢飲咖啡係咪？係我諗對我有冇？我諗呢個 surprise 係即係都去到有啲令到我好尷尬嘅位。係啦，就係要嗰啲啦。係啊，因為冇呢個心理準備嘛，咁我同佢本身都冇講過嘢啦，跟住去到就真係喺度破冰啊 ，say hi 啊，冇乜交流添，好似你哋喺入面喺邊度，佢唔係陳柏宇嗰啲好多嘢講，喂，但係我最欣賞咧就係好中意你嗰個圍裙，格仔圍裙。好靚，好型啊嘛！好型，即係你即係圍裙，係啊！你有大隻先着得型嘅都要。我唔知，你又聽日買條試下。嗰件係嗰件褸，即係你成套咧都好襯咯，我覺得係咯，白色係咯。嗰個又係你揀定係即係都係 surprise 嚟㗎。哦 surprise 嚟。咁點解要咁多 surprise 嘅 MV？嗰日嘅會唔會嗰日先知要拍？嗰日先知要拍嘢。有度過，你有試過衫㗎嘛？係冇嘅，冇嘅。咩事係咁多 surprise？有冇研究過？即係有冇研究過？係咪就要你嗰啲樣就咩都唔知啊？等我有一個好 fresh 嘅 mind 入去呢個拍攝咯。我諗對於我作為一個演員嚟講，係一個都係一個幾得意嘅一個 exercise。係特登咁安排，我相信係啊。導演就係要你就好似咩都咦，佢就係導演啊，唔係好知咁樣。係啲同事話係，原來唔係冇安排，你以為冇安排嘅，其實係安排嘅。講我俾你聽安排嘅就係冇安排，係啦，係啦。不過係好玩嘅，因為去到現場同導演再去猜波啊，再掉啲 idea 出嚟，我哋再去傾咗嗰樣嘢，係好玩。不過你同阿 Channy 好多嘢好夾嘅，即係大家你兩個又即係都好宅下啦，都好成日一個人喺屋企過噶嘛，跟住大家又係好中意煮下嘢食噶嘛，你哋都有研究下啊嘛。係，我都係啊。
原來佢都係。你唔知啊？唔知啊，冇傾到你呢度啊！你冇傾過，因為佢同記者講，我睇到啲訪問啫，即係可能我知佢嘅嘢仲多過你喎。Maybe 啊，嗰一日我哋 mainly 係傾做戲咯，即係傾到我哋原來大家都有上呢個演戲堂，係咁我哋就去交流，你玩過啲咩 exercise 啊？我係玩過啲咩啊？去到後邊我哋去真係拍攝做戲嗰陣時咧，就好似玩緊 improv 咁樣，係都幾得意。同埋咧，喂。啱啱都有人問你嘅，講開做戲咧，即係喺 IG 都問啦，即係話喂，你幾時拍劇啊咁樣？佢話等咗好耐咯喎。我諗今年年中遲啲又有一套劇會上嘅，已經拍咗啦，拍咗啦。未出街，所以啲 fans 未知啫。非常未出街，跟住嚟緊，再過多幾日，可能都要又有工作，又開始啦。我入劇組啦，已經入劇組，所以呢一轉就要嗱聲做埋啲宣傳。咁你呢排好唞下先啊！冇得唞啊！冇啊！佢生日都要同我嚟做上節目，同埋聽朝啲9點都要。原來生活好快樂都仲喺度啊！喂，但係呢個時間咧，真係要倒數啦，仲有咧幾秒就好快啦！5、4、3、2、1 ，Happy Birthday Oscar！轉頭翻嚟同你切蛋糕、唱晒歌。12點啊！12點。哇！我個頭勁大啦，啱啱。12點正。喂。可以過嚟，喂嗱 ，Sherman 同埋啊。好難估咧。你哋兩個好朋友嚟啊！嚟啊！我哋企喺後。有位俾你。中兜圈逛了幾轉，隨便買罐汽水，轉眼學完，我為我祝願，在鬧市的角落，這片璀璨，這秒溫暖，何時我獨坐這裡，凝住眼淚別揭穿，不要問我怎麼孤獨一個。獨過生日這樣傻，別來陪伴我，別替我祝賀，就憑蠟燭1秒後吹熄過去戀火，動人時刻可孤身慶賀，來一人許願跨過。欠缺方向，原來會有那位一臉正常，卻像我一樣，默默擦肩以後，也要一個探索所向，誰亦會為着愛負重大傷，亦同樣惆悵。不要問我怎麼孤獨一個，獨過生日這樣傻，別來陪伴我，別替我祝賀，就憑蠟燭1秒後吹熄過去戀火，動人時刻可孤身慶賀，來一人許願跨過，望着這表面倒數，願望我心中放可再不可共舞，獨自去等清早，經已大個，懂得孤獨的過，別在乎後這樣傻，任誰離別我未算過災禍，未來幸福廣闊夜空中寄予星火，偶然難堪不等於
撐住跨過，明天重新站起過。便利店中兜圈，逛了幾轉，隨便買罐汽水，轉眼喝完，我為我祝願。在鬧市的角落，這片璀璨，這秒溫暖，何時我獨坐這裏，凝住眼淚別揭穿，不要問我怎麼孤獨一個，獨過生日這樣傻，別來陪伴我，別替我祝賀，就憑蠟燭，一秒後追熄過去戀火，動人時刻可孤身慶賀，來一人許願跨過。地下鐵中穿梭，欠缺方向，原來會有那位一臉正常，卻像我一樣，默默擦肩以後，也要一個探索所向，誰亦會為着愛負重大傷，亦同樣惆悵，不要問我怎麼孤獨一個，獨過生日這樣傻。風繼續吹，主持范振鋒、Michael Beat。12點啦，可以呢度都可以喎，好多人啦，係啦，你係有真有 surprise 啊 ，Oscar 今年不停嘅 surprise， 唔係一個人的生日會啦，呢個係啦，有佢哋唔俾我一個人過生日，有啊 Sherman 啦，呢度都可以同埋有 Felix 啦，嚟同 Oscar 慶祝生日，好嘢，係啦。咁我哋咁多人啦，一齊都唱隻生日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好啦，準備啦，最尷尬嘅時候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Oscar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Thank you， 真係多謝。21咋，頭先講。好，呢個哇，好靚啊！喂，好先。我先。同阿 Sherman 親手做嘅蛋糕。係。嗰排嗰啲燈啊，嗰啲燈咁犀利嘅，表示佢都做電工。屋企啲燈嚟。係啊，平時掛喺窗。即係啱啱過一年就唔用啦，重咯，好似人哋啲大廈門口嗰啲 Christmas 嗰啲。好，許個願就咁話 ，OK，咁就決定，好嘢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交戒指啊！好啦，今日真係我哋哇電台好多人翻出嚟，我哋鏡頭出面咧就有好多人喺度嘅，所以呢個蛋糕都應該要分成50份，我諗要。係連埋出面有幾個食 Q 哥哥。聽朝我哋要聽朝9點都係咁，呢分80份咯喎。係啦，你哋有咩祝福啊？係啦，Oscar。
想問你，我諗係身體健康啦，最緊要。對於你嚟講，身體健康最緊要啦，因為健康㗎咯，唔係㗎，佢長期都有啲小毛病啦，咁所以係咁勁嘅啫喎。係啦，佢個好大隻，但係就比較身子弱咯，咁所以最緊要身體健康就咩都做到，同埋開開心心啦，最緊要係啦。我都覺得係最緊要對佢嚟講係身體健康，同埋就你個款我似佢祝你身體健康多啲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又真係 strong 過佢，真係好難講。不過即係希望身體，同埋最緊要係大家越嚟越多嘢做，即係好多嘢做，帶挈下我哋啊嘛，即係我哋可以受惠咁樣樣。係咯，我哋希望我哋三個再一齊出埠啦。我哋係啊，我哋近排出咗個埠係好開心，即係 I mean，但係我想係我哋三個一齊拍。係因為我哋三個好似咪2年前啦，已經一齊出埠嗰次，係咯，咁啊希望我哋去咗馬來西亞。唔係啊，我成日記住你嗰個新西蘭嗰個 trip。哦，係啊，冇你份。係冇我份，唔緊要咯。嗰個好。不過真係希望佢做多啲好嘅作品，因為佢寫好多好嘅歌，最緊要係多啲工作就係最緊要。Thank you，好啦，好朋友啦，即係話咁夜都平時啊，係咯，瞓咗覺㗎啦，大家瞓咗覺呢個時啊，咪係咯，即係今年係啦，點啊？自己有啲咩感覺啊？咁多人慶祝係啦，好耐冇試過都真係係。係呢幾年，我想問你，咪通常都係工作度過㗎？冇慶祝啊！係咪做嘢已經？即係我嗰時聽過阿譚校長話佢幾十年冇慶過唔知個生日㗎。佢日日都係生日啦，日日咁樣揾錢，日日揾錢。因為我人本身又真係生日對我嚟講唔係好大意義嘅，即係唔係好值得慶祝嘅一個日子。係我本身都唔係成日慶祝嘅。咁你即係有時會唔會直情試過係？咦，有人同翻你講，喂，你係啦，你今日你生日。喂，你生日喎，今日有冇試過？咁我又會記得嘅，冇離譜到咁樣。跟住但係唔會記實，我會倒數咁樣咯。又唔會，係啊，又唔會。所以都真係好耐冇試過咁。通常大個咗咧，我話你聽，通常都係啲朋友啊、同事幫你慶祝嘅，即係自己嚟講，即係可能做嘢唔係好覺啦，係啊。跟住突然之間，咦，有今日咁樣有生日蛋糕，喂，生日喎！咁當然啦，今日約你，你梗係知我哋同你慶祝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冇諗過，冇諗過呃你㗎，係啊，我都尷尬，你唔尷尬，我都尷尬。係，好難夾。你哋係咪都係一樣？商文同阿我哋都好少正日係可以。係咯，你哋都係。正日可以一齊慶祝，或者同朋友，因為可能有時就做緊嘢，有時就大家都夾唔到。尤其是有啲係讀緊書，有啲又可能。係。同埋我今個生日都係一齊，但係我哋生日好近嘅，我前幾日先。生日快樂！身體健康，永遠咁靚，大紅大紫。唔係咁啱我生日。想攞翻蛋糕嚟點翻着佢。呢啲樣改一改，再做一次。啲相係啦，你扮送 Oscar 送翻俾佢。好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係啦。係咯。咁啱我生日正日同 Oscar 一齊做嘢咯。係。咁佢有個 surprise 俾緊你係嘛？冇啊，就係喺台上。Sorry，我哋喺台上面同佢一齊唱咗生日歌，全場應該有100個人同佢一齊。哇，咁 OK 咯，同埋都開心嘅，因為佢首唱咗佢嗰首新歌，係啦，亦都係關於生日嘅，咁就感動到我咁。唔係一個人的生日歌，係好多人的生日歌，係100個人的。咁啊，今次佢哋兩個 surprise 俾你，你啊，佢哋嚟緊生日，你去 surprise 翻俾佢哋噶咯。係咁啊，來來往往啊，中國人嚟㗎嘛。佢心諗唔好搞我大佬。諗下嘛，呢啲認真講，認真。9月佢好想要。仲有7個月啊！你要記住。Felix係中意過生日嗰啲人嚟嘅。我都 OK 嘅。係咪啊？我又冇話好一定要繼續正日咁樣過咯。你繼續講啊，今日你啊。係啊。冇嘢講啊，你幫我講。啲咩 surprise 咁樣？你平時會搞啲咩 surprise 㗎？你會送生日禮物俾人㗎你？佢應該佢唔好 care，我諗你唔係好 care 自己生日，你人哋嘅生日你都唔會話特別好話，係咪好 care？即係淨係會 care 屋企人咯，係咯，好啱啊，係好合理啊。
唔係咁而家你要 mark 低你朋友啲生日，係啊，因為咁多人同你慶祝咗咧。唔係啊，我轉頭會話俾你聽我幾時生日。Asuka 就唔想你咁樣有來有往啊！你唔好，你出年唔好搞我啦，你唔好 surprise 晒大佬嗰啲咧。如果我要還啊，係啊，一定要還啊！唔好搞咁多嘢。同埋不過今日真係啊，除咗祝你生日快樂咧，你都要早啲翻屋企瞓㗎啦。你一係就我哋電台有睇下有冇啲位可以俾你，因為你聽朝9點鐘又喺度啦，做 live 都係。係啦，原來生活好快樂啊！阿主播再加上阿小麥啦，係啦，啊，佢哋就會好早翻嚟，係佢會等你㗎啦，準備等你我，準備等你啦，準備等你，咁咪點樣烹調我係嘛？係啦，咁啊 OK 啦，咁啊真係祝你即係生日快樂啦，同埋咧就多啲我哋想聽到阿 Asuka 啲作品啦，係啦，多啲落嚟電台啦，係啦，跟住同埋好快啦，開一個咧好大型嘅演唱會，好冇？支持你，希望我哋3個可以一齊再開演唱會啦！好，祝願大家鳥巢主場館，好，大家好，OK，等你，好，多謝晒 Asuka，生日再見，多謝各位，多謝而家仲睇緊 live 嘅大家，係啦，我哋呢個未停。哦，啱咗，小心。你行前啲有。你有喎。有啦。好喎，呢個 filter。哇 ，OK 喎。呢個唔係呢個兜得 OK，搞掂。拜拜。呢個係我哋嘅，我哋嘅，我哋電台嘅。分享翻去喎，交叉。小心好啊。